大家好，我係阿豬。復活節前，同租爺爺、嫲嫲去咗潮州玩，食咗好多當地嘅潮州美食。最有印象嘅就係喺潮州豐春街市裏面食咗一碟潮式牛肉炒粿條，比起潮州古城裏面遊客區食店，真係好食好多，值得介紹俾大家。呢間小店雖然喺街市裏面，但睇落去都乾淨企理。牛河係即炒嘅，見佢分開兩個落嚟炒，煮得都好仔細，呢種都係屬於濕炒牛河。再加啲豆粉水埋個芡，淋上牛肉就可以食得。配上美味潮州辣醬，牛肉一啲都唔韌，新鮮牛肉係零舍唔同，牛肉味好濃，河粉好滑好香，炒得好透，一啲都唔肥膩。牛肉炒河粉只係需要20蚊人仔，性價比極高。跟住我哋喺街市買完嘢，行下就去到呢間黃小二灌湯包，見佢喺門口好多外賣，生意都唔錯，再睇價錢，真係平到得人驚。嫲嫲就話想入去試下啦，叫咗個即包即蒸嘅蟹黃餡灌湯小籠包，20蚊有8個，食落去真係好好食，湯夠味，肉夠鮮，小籠包皮薄夠滑，面頭有少少蟹黃，如果唔係剛才食得好飽，一定叫多幾籠食。如果大家去潮州玩，去開街市買滷水鵝，順便要去試下，咁嘅價錢質素，喺香港一定食唔到。如果大家鍾意條片，就請俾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阿豬會好多謝大家。我哋下次再見。